哦。咩啊？你以前咩啊？唔係唔靚，但可以再兩支真係樣衰咯，得唔得？即係仲有進步嘅空間。冇進步空間。玩腳趾，你仲玩腳趾？唔會玩腳趾。你做乜鬼呀？好啦，我諗擔心你一個踢到我。咁大量玩嘅嘢。就問啊？誒。嘉君，你有冇女朋友？有。而家？因為而家。係。冇啊。之前。點解嘅？之前你勉強上可以話冇有過嘅。點解嘅？我點有咁啊？邊個女仔可以聽？咩啊？你哋班人邊個女仔可以聽？好多啊，蔡家健㗎。踢毽小天后，你對賽有興趣啲定製都有興趣啲？對賽之後有興趣啲定製都有興趣啊？咁㗎？你對蔡家健有興趣啲定係對陳詠？我加龍榜。唔該同你同榜啦，之後。你對蔡家健？頭先問乜嘢啊？咩啊？我問佢對賽之後有興趣啲定製都有興趣啲。哇！點解嘅？有機會，喂，有機會啊！好，咁你有機會啊！你對蔡家健有興趣啲定係對陳詠有興趣啲？你覺得佢有咩好喎？你對蔡家健有興趣啲定對陳詠有興趣啲？你做乜陳詠儀啊？哇！啊嗱，呢段唔錄嘅呢段。你食屎啊！你真係喂，我問你啊，我知道有咩好講我？有咩好講？點解你而家睇之後唔揀我？講唔嘅。佢樣衰過你。我知我傳過你啊。咩對賽之後傳過你啊？你講真啲。佢真係傳過你。傳過嚟，喂，我知我傳你啊。傳長啲傳啲。串邊個串先？有幾多個串啊？佢咗。玩嚟又啱咗啦。有咩啊？你哋班入邊邊個女仔有興趣？我係盧俊謙，我終於體驗到酒後吐真言係乜嘢一回事啦！你終於啊你？咩啊？中意啊！中啊！中咩啊？想唔想中啊你？中下呢樣喎。喂啊！你唔可以咁嚟翻你咁樣對一個醉酒人。喂，你都識講你醉酒啦。其實你醉酒咯。其實你唔好忘記我同你係同類嚟嘅而家。係咩？係啊。到估攞啦。我都唔知錄緊邊邊。我都係醉咗㗎啦。我醉咗㗎啦。好，你係邊個？好，嗱。醉咗㗎啦。你咁樣醉咗？好清醒喎。你即係班入邊邊個女仔？